例 7.22 已知 f(x) 係兩部分嘅和，一部分隨 x 而正變，而另一部分隨 x 嘅平方正變。假設 y 等於 f(x) 嘅圖像係通過4、16同埋-3、-54兩點，咁題目要求我哋去求 f(x)。好啦，咁呢一條咧，其實咧同例 7.20 咧差唔多都係用一個函數代替咗一個變數噶。咁只不過咧喺數值上面嘅條件咧，佢嘅比法有少少唔同，佢係透過圖像嚟俾條件。咁一陣間我哋先至再詳細講講點樣透過圖像去俾條件，我哋點樣去應用啦。咁但係咧呢條咧仍然都係牽涉到部分變噶。咁所以咧我哋仍然會用翻部分變嘅概念。咁而 A 部分咧嗰個求 f(x) 咧，其實都仍然就係要揾呢個部分變嘅方程啫。咁所以我哋仍然用嗰個4步嘅方法，我哋去做呢一條數啦。咁首先咧我哋將睇翻 f(x) 先啦，跟第一步就係要建立一個聯繫各個變數嘅方程。咁其中咧 h 同埋 k 咧就係非零嘅常數。好啦，咁題目話啦 f(x) 係兩部分之和，第一部分隨 x 正變啊嘛。咁所以咧我哋第一部分咧就可以寫成等於 hx 啦，咁而 h 咧就係一個非零嘅常數。好啦，而另一部分即係第二部分啦，就隨 x 嘅平方而正變喎。咁所以第二部分咧，我哋就寫做 kx 平方啦，而 k 亦都係一個非零嘅常數。咁因為 f(x) 係呢兩部分嘅和啊嘛，咁所以 f(x) 咧自然咧就係等於呢兩部分加埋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將呢個思考咗嘅結果咧寫翻出嚟咧，我哋就可以寫出話設 f(x) 就係等於 hx 加 kx 平方，而其中 h 同埋 k 都係非零嘅常數。咁所以喺呢一步咧，我哋就完成咗第一步啦。好啦，咁第二步咧就話我哋要利用兩組變數嘅值去建立一對聯立方程。好啦，但係頭先我都講過啦，呢個例子嗰兩組數嘅值咧個比法同我哋以往唔同喎。佢係透過用圖像嚟去俾呢個條件㗎。佢話 y 等於 f(x) 嘅圖像咧係通過4、16同埋-3、-54呢兩點。咁咩意思咧？咁我哋睇翻第一點4、16啦。咁其實即係意思就係 x 係4 ，y 係16。咁但係 y 又等於 f(x) 噶嘛，因為佢係嗰個圖像嚟噶嘛。咁所以咧即係話換言之，等於即係話咧就係 x 等於4嗰陣時咧 f(x) 就等於16啦。咁所以咧嗰個條件嘅比法咧，佢其實係透過圖像去比，但係其實嘅意思亦都就係話，當 x 等於4嗰陣時咧 f(x) 就等於16。咁同樣喺下一點嚟講一樣就係 x 等於-3嗰陣時咧 f(x) 就等於-54啦。嗱，當你咁樣睇嗰陣時咧，咁其實你睇到咧呢個條件嘅比法咧就同我哋例 7.20 係差唔多啦。咁所以我哋可以利用呢兩個條件咧，我哋咧就去建立嗰個聯立方程啦。咁首先第一點，我哋用翻4、16先啦。我哋將4、16代入 y 定 f(x) 咧，即係話 x 就代4啦 ，y 就代16。咁但係因為 y 定 f(x) 啊嘛，咁所以 f(x) 就代16啦。咁 f(x) 代16咧，咁我哋咪得到16等於 h 乘4加 k乘4嘅平方咯。因為喺右邊咧嗰個 x 咧，我哋就代4啦。左邊嘅 f(x) 咧就即係 y 就代咗16啦。好啦，咁呢一個嘅方程咧，咁我哋化簡翻4嘅平方啦，將右邊化簡翻，咁寫向左邊咧，咁我哋變咗咧就得到 4h 加 16k 等於16啦。好啦，咁然後咧我哋發覺每一項嘅係數都可以除4，咁常數亦都可以除4，咁所以咧我哋全式除4咧，咁我哋咧就得出 h 加 4k 等於4就係1式啦。咁同樣道理咧，我哋將-3、-54代入去啦，咁個手法都係相同噶。咁我哋唔慢慢講啦，咁我哋咧就直接可以咧經過代入同埋化簡之後咧，我哋得到-3h 加 9k 等於-54。咁我哋都發覺每一項同埋個嘅係數同埋個常數項咧都可以除得盡3嘅。咁所以我哋就全式除3咧，咁我哋就得到-h 加 3k 等於-18啦。咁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就即係完成咗第二步啦，因為我哋已經揾到兩條式，即係建立咗嗰對嘅聯立方程啦。咁第三步咧就叫我哋去解呢個聯立方程，
去求 h 同 k 嘅值。好啦，咁我哋睇翻一式同二式啦。咁你發覺一式個 h 項嘅係數係1，而二式嘅 h 項係數係-1。咁而1加-1等於0啦。咁即係話如果一式加二式咧，個 h 項就可以消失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利用一式加二式啦，咁我哋就得到 7k 等於-14啦。咁 7k 點嚟咧？其實就係 3k 加 4k 啦。咁而-14咧就係4加-18，就得出-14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得出 7k 等於-14咧，呢個係 k 嘅方程。咁我哋好容易除一除咧，就知道 k 等於-2啦。咁將 k 等於-2代入去一式咧，咁我哋會得到 h 加4乘-2等於4，咁就變咗係 h 嘅方程咯。咁呢個 h 嘅方程都好易解啫。咁我哋就得到h 等於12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就完成咗嗰個第3步，我哋就已經解決咗嗰個聯立方程啦。好啦，咁然後咧有咗呢個聯立方程嘅結果咧，h 等於12，k 等於-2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寫出嗰個要求嘅方程，就係 f(x) 等於12x 減 2x 嘅平方啦。咁其實即係將個12代替咗 h，-2代替咗 k 咧，咁我哋就得到呢個答案啦。咁所以 A 步咧，我哋就喺呢度完成咗噶啦。好啦，做完 A 部分，我哋就做 B 部分啦。B 部分點講咧？佢話某人宣稱 f(x) 嘅值必定少於20，你是否同意咧？要解釋你嘅答案。咁我哋睇翻 f(x) 係咩咧 ？A 部分嘅結果就係 f(x) 等於12x 減 2x 平方啦。咁佢其實係一個2次嘅函數。正確嚟講咧，我哋應該寫翻就係-2x 平方加12x。咁即係話咧 x 平方嗰個項咧個係數咧就係-2啦。咁會響第4課嗰陣時我哋學過啦。咁如果 x 平方嗰個係數係細過0嘅話咧，佢嘅圖像咧 f(x) 嘅圖像咧就會係一個拋物線而開口向下。咁換言之咧 f(x) 咧就會有個極大值。好啦，咁但係點揾呢個極大值咧？咁其實咧，喺第4課嗰陣時咧，係講過俾我哋聽，我哋可以利用一個配方法去做佢噶。咁配方法就係點咧？就係將個 f(x) 寫成為p 乘以括弧 x 減 q 嘅平方加 r 呢個形式。咁根據 p 嘅數值咧，我哋就可以知佢會有極大值或者極小值。咁其實頭先我哋都講過啦，p 嘅數值其實咧就係 x 平方嘅係數啫。咁所以咧，佢一定係喺呢度就會有極大值啦。咁而極大值係咩咧？其實就係 r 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只要能夠做配方法求到呢個 r 出嚟咧，咁我哋同20做個比較咧，我哋就可以得到個結論噶咯。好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咧要做配方法咧，先將 f(x) 寫出嚟啦。好啦，配方法嘅過程係點啊？如果你記得第4課教過我哋啦，第一步咧就係將x 平方項嗰個係數抽出嚟。咁於是咧，所以我哋抽個-2出嚟，咁咧括弧裏邊就剩翻 x 平方，咁然後12x 抽咗-2咧，反而變咗-6x，就寫喺後邊啦。好啦，咁呢兩項咧就做唔到配方嘅喎，我哋要加一個常數項喎。個常數項係乜嘢啊？咁第4課教過我哋啦，個常數項咧其實就係 x 項嘅係數然後除2，然後再將佢平方，就係個常數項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寫做個括弧裏邊寫成 x 平方減 6x 再加6除2就係頭先講啦 ，x 項嘅係數除2，然後再括住佢平方。好啦，但係我哋唔可以無端端加一項上去嘅喎，所以我哋咧亦都係減翻同一項咁咧保持嗰個數值不變。雖然我哋加一項減一項，你千祈唔好又將佢弱咗去，唔好抵消咗佢，因為我哋要加嗰項咧就係攞嚟同前嗰兩項做個配方，咁而減嗰項咧我哋就另外處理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先即係要化簡翻呢個數值先啦。咁6除以2係幾多啊？就係3啦。咁3嘅平方咧就係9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個括弧裏邊咧就變成 x 平方減 6x 加9減9啦。咁記住加9減9就唔好抵消佢啊，因為加9攞嚟同前面做配方噶。好啦，咁於是咧 x 平方減 6x 加9咧，我哋係可以配方成為 x 減3嘅括弧2次。咁至於嗰個減9點啊？咁我哋就拆括弧-2乘-9就變咗加18啦。咁因此咧嗰條式咧就變成-2括弧乘以括弧 x 減3嘅2次加18。咁所以喺呢度我哋就完成咗個配方法㗎啦。好啦，咁
嗰個 P 就係x 平方嘅係數啦，咁係負2啦，所以我哋睇到咧呢個 x 平方嘅係數係細過0，所以呢個函數咧會有極大值。咁而極大值係幾多咧？就係個 R 啦嘛，咁 R 呢度計到係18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可以有結論就話呢個極大值就係18啦。咁所以咧我哋比較一下，咦18係細過20喎。咁即係話 f(x) 最大嗰個都會細過或者等於18嘅話咧，咁一定細過20啦。咁所以我哋可以話 f(x) 嘅值咧一定細過20啦。咁所以同意嗰個宣稱啦。咁所以喺呢度咧，我哋就完成咗個 B 步啦。